好，第二間酒店 check in 咗，係叫做 UH Continental Centre Point。咁行一個日式路線，入咗嚟左手邊係一個細玄關，就可以擺行李啦，有拖鞋，同埋兩個洗手盤。呢度都有塊鏡。好，跟住毛巾、風筒啦、牙刷啦。好，呢度有毛巾啊，其實都幾多插數位啊！啱啱入嚟眼見。好，一陣試下個水壓，跟住呢邊廁所啦。都係偏日式嘅廁所嚟嘅。好，跟住到呢邊啦。原來呢度亦都有一道門可以閂同開，咁就隔住，好似分隔咗房嘅位置。住咗間房嘅前尾喐。好，跟住呢邊呢個床。抬頭，好，呢度應該係啲叉電位，應該係插數位同叉電位啦。呢邊窗咧，應該個窗唔係好大間個窗，因為前身係 Holiday Inn 嘅酒店，咁本身都細細間，唔係 Holiday Inn Tokyo Inn。自動窗簾嚟嘅。好，咁呢個嗰啲係小米空氣淨化機，咁然後呢度都有 Netflix 嗰啲播嘅，咁跟住後邊就係今次嘅重點，就係一個小浴缸啦。咁佢窗簾，兩邊都有兩部電視咯，即係浸浴可以睇電視，然後呢度又有電視。好，跟住右手邊又有浴袍，佢入嚟都已經點嘅啲香薰，有少少香味嘅嘛。咁呢個浴球呢個係沖涼嘅波波，但係咧要收錢嘅呢嚿嘢，小心嗱。好，就係咁啦，右手邊就係一個細玄關，可以擺下嘢啦，俾大家就咁啦。